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長隆地產 Mandy。今日咧，我哋係嚟到咗中山嘅火炬區啦。咁今日咧係屬於火炬太陽城呢邊嘅招商樓盤啦。咁而家咧，我哋要睇嘅咧係屬於一套疊墅嘅單位嚟嘅，即係我身後啦。大家可以先望一望佢外立面啦。相對嚟講咧，佢就會偏少少現代風，然之後帶啲啲嘅一個中式咁樣嘅感覺嚇。其實咧，個人感覺就比較襟睇一啲啦。咁而家咧，我哋會帶大家睇嘅咧係睇一個下疊嘅單位，但係咧下疊嘅話仍然會有兩種戶型去到選擇嚇，唔係戶型嚇，應該兩種花園去到選擇嚇。咁而家咧，我哋先個鏡頭轉一轉，係睇翻我哋今日疊墅嘅呢一個示範單位先。咁而家我哋可以見到咧，疊墅嘅話咧，佢總共嘅話咧，其實有地面係有5層嘅，地下咧係負1層嘅。咁總共咧6層入邊嘅話咧，佢係分咗4戶，亦即係兩戶下疊啦，兩戶上疊。但係咧，佢會分，譬如話單邊位啦，或者係非單邊位嘅區分。我哋而家簡單咁帶大家講一講下。咁首先咧，係呢兩戶咧都係屬於24棟嘅。但係一樓嘅話咧，佢就唔帶呢個，即係下疊咧係唔帶電梯嘅。咁如果係上疊嘅話咧，佢就會帶電梯上去。然之後，但係室內嘅話都冇電梯。呢一種咧就會睇翻大家後期咧喺裝修上面去點樣嘥心思啦嚇。咁而家呢一戶嘅話108係屬於一個單邊位嘅。咁我哋而家先嚟睇簡單咁睇一睇，如果中間位個花園究竟係點樣㗎嚇？而家嘅呢一戶中間位嘅話咧，佢嘅前花園大概嘅話咧就圍到咗40平方左右咁上下嘅，然之後再進入後花園咁樣啦。咁其實咧前花園同埋後花園嘅呢一種咧就屬於中間位嘅。如果係單邊位嘅呢一種嘅話咧，就係隔離嘅呢一戶嚇。咁其實咧室內嘅戶型方面嘅話咧，其實係差唔多，但係價錢上面就會有差距㗎。如果呢一種戶型嘅話，目前嘅售價咧就大概圍到350萬左右嘅。咁如果係單邊位嘅話咧，就要去到420萬出頭㗎啦。所以中間係70萬嘅差距，買呢一個單邊位嘅花園究竟值唔值得？咁呢個就係大家需要考慮嘅地方啦。咁而家我哋睇緊嘅呢一戶咧係屬於一個單邊位嘅空間嚇。入嚟之後嘅話咧，首先佢會有一個前花園啦。咁成個前花園嘅話，因為空間咁夠大嚇，同時嘅話咧，佢係可以直接連通到側花園嘅。你就會發現啦，係成套別墅嘅話咧，就已經係出咗呢一種叫做單邊位別墅嘅感覺嚇。除咗咧，我哋有少少嘅感覺就係可能咧去到3樓打上就係另外一戶居住咁樣啦，所以你就只有花園冇天台。咁人哋如果係去到上疊嘅話咧，佢哋就係有天台，但係冇花園嚇。呢兩者嘅區分啦，大家自行衡量啦。OK， 好，咁而家咧我哋沿住呢一邊咧，先帶大家簡單咁樣睇一睇我哋嘅花園先嚇。側花園呢邊嘅開間咧，大概係可以達到2.5米左右嘅，咁亦都係相對比較開闊少少，所以佢兩邊嘅話咧係種一啲相對比較矮少少嘅樹木啦，然之後再做翻啲石階咧、石頭啦，或者係即係鵝卵石嚇，而人哋咪好中意話，哎呀，如果喺度踩一踩咪按摩咁樣嘅效果嘅。我諗咧就要睇翻大家咧，即係對於生活嘅追求咧係點樣噶啦。跟住咧再沿住呢邊嘅話咧，因為佢係一個叫做單邊位嘅設計啦，所以仍然都會有一個後花園嘅空間嚇。但係後花園呢邊嘅話咧，佢就唔係話非常之大嘅呢一種嚇，但係成套單位嘅話咧，你就會發現嚇，佢嘅呢一種戶型咧係屬於一個非常之長嘅一個長條形、長方形咁樣嘅一個感覺嚇。咁其實咧，如果係兩個長方形合埋一齊嘅話咧，你就會發現其實佢亦都係一個正規正矩嘅正方形，只不過中間劈咗一半。OK，咁跟住落嚟咧，會帶大家咧入我哋室內去感受翻我哋室內嘅戶型佈局啦。而家咧，我哋就正式咧開始要睇我哋室內嘅空間啦。咁首先嘅話咧，佢嘅門開出嚟嘅方位嘅話咧，就係東啦，或者係西咁樣嘅。咁目前呢一戶嘅話咧，佢呢一個方位係東向，而家正前方係南向，身後嘅話咧就係北向嘅。好，咁跟住落嚟啊，我哋一齊入嚟感受下先。咁首先出邊我哋肯定就會做一個換鞋嘅一個玄關空間啦。咁再進入嘅話咧，有一個玄關位咧係可以俾我哋咧做一個靚靚地嚇，等大家一入嚟就會覺得呢個業主好有品味。然之後再跟住入嚟啦，係因為佢係一個長條形嘅設計啦，所以咧你就會發現嚇。佢成套單位係非常之長噶，如果我目測下成個呢個長度啊，可能可以達到大概15-16米左右咁上下嘅長度嚇，一直咁樣延伸過去。咁其實咧，佢嘅延伸方向係點樣噶啦嚇？首先入門口開始啦，朋友入到嚟啊嘛，飲杯茶先，然之後咧坐喺度睇下電視傾傾偈。再跟住落嚟差唔多時間啦，要準備開飯啦喎，咁就嚟到翻我哋嘅餐廳空間啦。咁如果食飽啦，洗手間就喺側邊。其實咧就會感覺成個戶型咧，佢好似咁樣嘅分佈咧，又非常之簡單啦。同時嘅話，你會發現下都係相對較為實用啦。即係因為上疊啦同下疊嘅一個區別嘅話咧，我諗下下疊咧
點樣都好啦，佢肯定係價錢有咁高，當然就係因為對比翻上節，佢會更加有優勢啦。我諗戶型呢一方面就佔咗唔少啦。咁由洗手間咧，再繼續延伸咧，就係我哋嘅樓梯啦。樓梯嘅話咧，就係上同埋落咯。落嘅話咧，就係我哋嘅負一樓嘅停車場啦，以及我哋仲會有一個贈送嘅空間啦。再上去2樓就係我哋嘅休息區域啦。咁而家咧，由呢一個空間位置，即係樓梯呢度截至嘅話咧，身後咧就係兩邊開嘅一個廚房空間啦，咁呢個廚房嘅話咧，大家就可以做一個中西合璧嘅設計嚇。首先咧，你可以呢邊嘅話咧，你就做一個中式嘅廚房啦。呢邊嘅話做翻個西式，或者呢邊做中式，嗰邊做西式，因為佢非常之長嚇。成個廚房呢一邊嘅話嚇，大概係可以圍到4.5米左右咁上下嘅一個長度，一個進深響度嚇。所以咧，大家就可以自由去發揮你哋究竟中意點樣嘅設計。最後呢一個門咧，推門直出啦，就比如好多人喺度煮飯喎，咁可以話，哎呀，你唔使望啦，你唔使望啦，哎呀，你唔想去人哋咁嘈嘅地方嘅話咧，你可以自己一個人咧，再向擺張大圓台，你喺度嗒杯茶先都 OK 嘅喎，即係呢一種意境咧，就係我係可以既商務啦，既休閒啦，然之後咧去享受翻呢一種唔同嘅生活體驗嚇。OK，好，睇完咗我哋嘅1樓之後咧，我哋就跟住會帶大家落我哋嘅負1層啦。咁而家咧，我哋已經係落到嚟負1層噶啦。咁其實咧，成個負1層嘅話，因為佢層高比較高嚇，大概嘅話咧係可以圍到5米左右咁上下噶。所以如果咧大家中意夾層嘅情況底下嘅話咧，都有少少空間可以延伸。不過唔做夾層嘅情況底下咧，就會更加顯示出嚇成個負1層會較為大氣少少啊。因為咧負1層佢再向外連通嘅話咧，就係我哋嘅地下停車場啦。所以咧有啲人咧，可能我哋比如話翻到屋企啦，我可能直接揸車啦，就落地下停車場停低車之後咧，再入嚟嚇，所以1樓嘅話咧，可能你就會做一個即係更加即係休閒少少嘅空間，比如話入嚟之後咧，換鞋櫃呢啲肯定會有啦嚇，然之後咧飲杯水先，或者係坐下先，然之後再爬樓梯上翻去啊。但係咧有一點樣提示翻大家就係、呢度咧由1樓落負1樓嘅呢個樓梯階級嚇，會相對比較多少少嚇。咁再由呢一個位置咧向出邊延伸嘅話咧，其實我哋係會去到我哋嘅地下停車場嘅。不過咧，地下停車場咧，今日個門就已經鎖咗啦嚇。但係一般嘅話，正常嚟講，佢就會有配套2個地下停車位嘅，需要大家額外去到購買嘅。好，咁跟住落嚟咧，就會帶大家係直接啦去體驗翻我哋2樓嘅一個休息區域啦。咁而家咧，我哋已經係上咗嚟2樓噶啦。咁其實咧下碟嘅部分咧，你就會發現啦佢成個2樓嘅話咧係3個套間嘅設計。咁如果你問我話，Mandy 究竟邊個係主人房咧？我有啲分唔清楚喎，大家跟住 Mandy 嘅鏡頭，你嚟話我知究竟邊一間會更加適合做主人房啦。咁而家咧入嚟呢一間嘅話咧係叫做長身少少嘅一個套間嚟㗎嚇。入嚟之後咧，側邊會有一個洗手間，亦即係套間嚟㗎嚇。咁大家就會發現點解呢一度嘅疊水咧，佢全部咧都唔做呢個浴缸嘅咧嚇？咁其實咧係因為咧佢本身嘅設計咧就係斷身型啊，所以好多地方真係做咗浴缸之後咧，有好多地方都已經被局限咗嚇。OK，咁其實呢間房非常之長嚇，你擺2張1.2米或者2張1.5米嘅床，完全係容納得到嘅喎。OK，咁跟住落嚟再過嚟佢對面嘅話咧，係會有2個套間嘅喎。我哋先嚟睇下呢一間係帶衣帽間嘅，但係咧呢個衣帽間嘅話咧，其實佢就係叫做由洗手間啦同埋休息區域啦，中間做咗個隔斷。一個櫃，然之後再加一個梳妝台，再轉個身啦，就係我哋嘅公共，唔係就係我哋嘅洗手間空間嚇。然之後咧，我哋再出翻嚟嘅話咧，就係我哋嘅休息區域啦。咁呢一間房嘅話咧，佢係長身一啲，但係咧佢嘅開間咧就會稍微短身一啲，所以你會見到呢個開間位置咧，大概就圍到80厘米左右咁上下。然之後再由呢一個位置咧延伸出去咧，係一個大嘅陽台空間。咁呢個陽台嘅話咧，佢又可以直接連接到另外嘅一間房嗰度嘅喎。好，咁跟住落嚟咧，我哋再睇埋隔離嘅呢間先。咁你再嚟話我知究竟邊一間係主人房啦。咁呢一間房嘅話咧，佢有少少特色啦。佢係屬於一個比較闊綽少少嘅房間，但係咧佢嘅呢個進深方面嘅話咧，就基本上同隔離係差唔多嘅。但係佢嘅佈局咧唔係咁相同。首先一入嚟之後啦，呢一個位置嘅話咧，佢會有一個叫做展示櫃啦或儲物櫃嘅一個空間位。再延伸入去嘅話咧，就係佢嘅洗手間。然之後再由洗手間呢度咧，我哋再轉身啦嚇，
呢一個位置嘅話咧，佢咪做咗一個屏風嘅，係因為咧屏風嘅後邊咧，佢係做咗一排嘅一個衣櫃嘅，亦即係話呢一間房嘅儲物空間會更加強。同時嘅話咧，呢張床擺咗落去之後咧，呢一邊仍然會有一個1.6米左右咁上下嘅闊度喺度嚇，所以呢一間房咧，佢就會更加闊綽啲。即係如果你簡單咁樣淨係睄一眼嘅話，你可能會諗究竟邊間係主人房啦？但係如果你真真實實咧入到你室內感受嘅話咧，個人感覺下。呢間會更加類似翻我哋嘅主人房。OK，咁其實咧睇到呢度啦，成套上疊嘅單位啦，就基本上係帶大家已經係睇勻晒噶啦。咁至於呢個70萬嘅差距，花園方面，同時嘅話咧嚇單邊位啦，始終係譬如話側邊啦，你會發現嚇，我哋啱先咧由1樓入去嗰陣時咧，就會發現側邊嘅話全部係一個玻璃面嚟嘅喎。咁呢一個咧都係相對比較大少少一個差距嚟，所以大家就要睇啦，係究竟會比較中意邊一種款啦。OK，咁成套單位咧就同大家一齊分享到呢度啦。如果大家有興趣或者想了解更加多詳細資訊嘅話，亦都歡迎大家留低留言或者係直接致電翻俾 Mandy 過嚟睇現場啦。未關注嘅朋友記得關注同撳一撳旁邊嘅小鬧鐘，咁樣先可以及時接收到我哋嘅最新消息。下期再見啦，拜拜。